大家好啊，咁我就系黄启航啦，咁我就系一个本地嘅音乐创作人啦，咁我自己咧都系有做一啲舞台劇嘅音乐啦，默剧嘅音乐啦，同埋咧就喺一啲歌唱比赛度做一啲评审工作啦。咁咧，由于我就唔系好识表达自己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寄情音乐啦。通常咧就好中意用音乐表达自己，同埋希望大家可以认识我多啲咁样。之前咧就参加咗 Marka 嘅一个音乐创作营啦，咁就好开心，就可以同一啲澳门嘅音乐人啦，同埋香港嘅一啲殿堂级嘅音乐人交流啦，好呢个刘卓辉啦，同埋刘松贤先生，亦都系获益良多啦，同埋深受启发。多謝 Marka 俾呢個機會我去拍片介紹自己同埋識得我嘅音樂啦。希望澳門嘅音樂使用者都可以尊重音樂啦，尊重創作人嘅創作啦。喺公開使用同埋使用音樂之前咧，咁就記得提前同 Marka 聯絡啦。咁而家播緊呢個 Background Music 咧，亦都係我自己創作嘅作品啦，叫做《親親好嗎》，希望你哋都會中意啊！